頭先應該係下路嘅，兜咗上路啊，兜咗個圈。我啊，有你行洪水橋一路行過嚟，屈過嚟呢度最快咯。你而家兜咗去天水圍再屈條路。我知洪水橋下路屈條路噶啦嘛。我應該行下路啊？梗係行下路啦，行下路藍地一路落嚟就好快到呢度啊！唔使抽，你頭先兜咗個圈去咗，差唔多屈咗過去天水圍先屈翻過嚟啊嘛，行到 highway。冇入天水圍，一條嗰條 highway 上條 highway 咧。我未試，我揸咗30年未試過元朗行下路㗎。但係阿先生有機會咧，我又攞段片出去，揾啲的士行家嚟，即係叫做問一問啊。有嚟書啊！即係元朗公路落嚟朗屏，唔行高速路行藍地咧，睇下。邊緊要？唔係呢個問題，係正常路程咯。因為下邊係真係有燈位嘅。係有燈位，但係就如果你話從佢嚟行咧，就下邊咪快屈你呢條路，一樣去呢條路㗎。經過咗洪水橋一路落去，好快就屈你呢條，一樣係條路啫嘛。你係條路仲遠咗啫嘛，要屈呢度。嗱，先生，唔係冇嘢，唔關事，唔係話你，唔係話你啊。佢平時坐開係咁樣行，咁所以佢就諗住咁樣。不過了解下冇所謂嘅，即係大家研究下。因為如果行 Google。